科勞朋友仔，好嘢搶先睇，我係細細粒。我係大嚿，反攻深圳，反攻深圳，輪住買校長燒肉買2送2，包埋服務費添啊！圍返百零蚊就可以任飲任食2個鐘，咁着數嘅嘢又點少得我哋呢？質素係點？我哋即刻去片。本影片不含廣告成分，餐廳質素可升可跌，純粹自費實測食評，僅代表個人口感。我哋去嘅係觀塘分店，地鐵 B1 出口行過嚟，真係好近啊，5分鐘都唔使。餐廳有好多個 plan 揀嘅，下午茶88蚊3粒鐘，但係呢就淨係得燒烤。如果要火鍋嘅話就加10蚊，如果要刺身就再加多40，但係晚市呢全包298蚊就有3粒鐘喎。個場都幾大，大部分以卡位為主，不過冷氣同通風真係麻麻地啦，一入嚟俾人一種好焗嘅感覺。不過好在位同位之間都冇話好逼夾，我哋一行5人，俾咗張6人台，都有2個爐燒嘢食，同中間一個細細地嘅火鍋爐。湯底有3種，分別係韓式辣湯底、壽喜燒湯底、豬骨湯底。老實講，呢個價就真係預咗冇人服侍噶啦，都要自己拎，全部都係自助形式。就算拎咗個湯底唔中意咩，都可以換個湯底，完全可以試勻3款湯底啊！熟食區咁嘅色水，真係俾人一種食緊隔夜餸嘅感覺啊！應該就係晏晝未賣晒嗰啲嚟噶啦，真係望落都唔開胃啊！特別係壽司刺身區，唔知係舊咗定冇洗啦，防塵吸盤勁多漬啊，望落蒙查查，俾人感覺就冇咁企理啦。平就真係平啦，但真係講緊1分錢1分貨啊！烏燈黑火嘅點心區，連個爐都未開，全凍嘅點心，有時真係寧願你冇，都唔想你 hea 做咯。都唔平噶，人哋晚市3啤298蚊，未計加1，出邊都係拎呢啲嘅啫，淨係多咗幾款3啤、雪糕，同埋只係多咗1個鐘。咁我寧願去食日式放題啦。成個場比較特別啲嘅呢，就係呢個養生花茶區啦。除咗每款花茶有標注咗佢嘅功效，仲教埋你點樣配搭，感覺真係好健康啊！燒烤加打邊爐，輕吸合，再飲杯熱茶落去，都唔係話唔賺啊！如果中意食蔬菜嘅朋友仔呢，應該就會比較失望啦。全場一眼望晒，蔬菜係少之又少嘅。有肉就得啦，燒烤區肉類嘅款式都多嘅，總共有15款，各式各樣嘅雞、牛、豬、魚俾到你，而且個色水望落去就唔似放咗好耐嘅薑絲肉啦。飲品櫃都有5款啤酒提供，其他都係大路嘢。燒烤除咗張牛油紙係冇油提供嘅，或者我哋技術唔好啦，就算係用細火都好容易燶底啊。其實大火又易燶，細火又慢，得個2個鐘燒，計落真係有啲悶啊。熱食區嘅食物建議大家可以直接忽略啦，個餸感覺已經係放咗好耐，完全凍嘅都算啦，餃子根本就硬骨骨，完全唔知自己食緊咩啊！都叫你等噶啦，基本就食啊啦，係都攞刺身啦，攞刺身係要憑貼紙先攞到嘅。先頭望落都以為刺身唔多掂，但食落反而有啲驚喜喎。雖然未去到話好鮮甜，但勝在溶雪都處理得幾好，而且三文魚都幾肥，仲係厚切添啊！個湯大家都唔好預佢係新鮮豬骨熬出嚟噶啦，個色咁靚，但係同麥記早餐嘅豬骨湯底都係差唔多噶咋。如果單睇個價，香港地100零蚊，有酒飲有肉食，服務態度都 OK， 而且收碟都幾快，都算係咁啦。大嚿你又搞咩啊？咁嗰個味太單一啦，梗係整啲蒜蓉落去自己加工下啦，即刻唔同晒啊！燒咗咁耐，好多肉，其實啲醃料都係喺表面嗰層，肉汁真係冇咩味噶。所以佢台面咪放咗咁多調味粉俾你咯。咁即係點啊？即係牛冇牛味，雞冇雞味，唔得腥味。其實呢個價都係預咗個食物質素去咗邊嘅。100零蚊，如果佢啲肉靚啊，唔好話反攻深圳啦，直情一巴車落去度啦，當食緊街寶放題，成件事咪開分翻晒咯。除咗冇生果，街寶放題有甜品櫃啦、雪糕啦，有埋自助甜品區、涼粉、冰粉同埋番薯糖水提供啊，好開心啊！呢個係我哋嘅 friend 溝嘅自製燒仙草，
同芋泥奶。感覺點呢？今次返工深圳成唔成功啊100零蚊香港黃金時段食到佳寶放題，有刺身，有酒飲，又有糖水，仲慳埋啲車錢啊！不過返工深圳算唔算成功，就見仁見智啦。美中不足係覺得熱葷同點心拍硬檔唔好搞到殘羹冷飯咁嘅款啦。我係頂唔順好多碗用嗰陣時有水漬，呢樣都算啦，有啲就係完全未洗乾淨，真係認真搞佢啦。大家覺得輪住買524蚊，4個人一齊食2個鐘會抵啲，定係88蚊食3個鐘抵啲呢？歡迎留言探討下喎。輪住買我都撞咗幾次板啊！同一款嘢輪住買仲貴啲添，而且仲要跟埋佢嗰個飄忽不定嘅攞貨期。如果大家支持我哋拍多啲呢類型完全冇業配、完全自費、絕對真實食評嘅朋友仔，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我哋 channel 啦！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創作落去嘅最大動力嚟㗎。如果有想我哋探店嘅地方，都可以留言俾我哋聽喎。約實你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